Hello，大家好，我嚟咗東莞，今次介紹另一間嘅美豪勵志，呢個係長安站嘅，咁比起另外上一次嗰間美豪勵志大好多，咁同埋有泳池啦、gym room 啊咁樣啦，咁呢度係佢嘅街景。好，你等下，再俾酒店入邊嘅景大堂。呢個就係美豪勵志嘅大堂，比起上一次嗰個係大好多嘅。好啦，望下個天花板幾靚，呢個美豪勵志靚過上次嗰間好多。好啦，再行入啲睇下先，呢個就係電梯嘅位置。咁呢度有個茶樓啦，就係樂豐喜宴海鮮酒家，咁益街坊啦，有8/8折啦飲茶。跟住呢個酒店入邊有 K 歌房啦，另外5樓有按腳㗎啦、揼骨㗎啦，係啦。好，再上去睇下其他地方先。呢度電梯嘅位置，個電梯都非常乾猛嘅。OK， 我今日係住1016號房，入屋敲門。好，呢個都係開放式嘅衣櫃，咁呢度幾好，幾貼心，有張凳，有啲梳化嘅位置可以俾你坐喺度着鞋，一次性拖鞋，又係智能式馬桶啦，企缸、手揸花灑、頭灑、沐浴露、洗頭水、護髮素，應有嘅用品都有。洗手液啦、洗面奶啦、卸妝水啦、body lotion 啦、頭髮嘅定型水都有嘅。咁係一個浸浴嘅浴缸。好啦，再出嚟外邊先。好。2支蒸餾水啦、咖啡同茶包啦。睇下呢個有冇雪櫃先。呢度有個雪櫃。睇下呢個雪櫃靚唔靚先。咦，好似開到嘅，不過唔知凍唔凍，係唔凍嘅，未插電嘅。好啦，跟住就有一個大嘅電視機，有張台可以叫美團返嚟食又得，坐喺度同朋友傾偈又得。好，呢張係1.8米嘅大床房。咁呢度所有燈掣嗰啲都喺晒呢度㗎啦。呢個有個叉電線下，但係我仲未睇到個風筒喺邊喎。好啦，咁呢度可以插電啦，叉電啦。出邊民居都係望住民居嘅。好啦，有2張梳化坐喺度。大家一齊傾下偈啊，玩下各樣嘢都得。好啦，呢間房嚟睇下，呢度係東莞長安站店。咁呢個美豪勵志今日嘅價錢係幾多錢呢？其實呢，我今日係跟關鍵過嚟嘅。咁呢個酒店嘅價錢，今日係星期六嘅價錢係374蚊。房價有升有跌，可以經 trip.com 度訂房都得。希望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多啲訂閱，撳多啲分享俾朋友，讚 like 多啲 ，Winnie 就拍片多謝。多謝大家，多謝你嘅支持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